使嚟搞我啦，幫我翻條片，因為講住個手心其實真係，即係你話嗰個人冇情緒係假嘅，係烏黑，但係構造唔到出邊嘅人屋企人喎。咁最終呢，佢就話冇辦法啦，跟住就轉康復病房啦，跟住我就話你俾我打個電話翻去屋企先，就借醫院嘅電話打同我先生講咁嘅情況啦，話你自己親自出院，咁就醫院嘅車就送我就翻到屋企啦咁。咁就話你翻嚟試下，我同你做針灸啦，同埋試下有個產品，唔知得唔得㗎？你試下啦，就係咁。但係佢初初俾嗰個產品俾我之後，日日都係一瓶水，一壺水一支產品擺喺屋企，就出去翻工啦，好忙嘅呢個人。呢個人好忙。係對出邊嘅客人咧，同埋工作好負責任，但係對屋企咧佢就俾好少時間。係最長啦，不過我都係要講啦，我都冇辦法。最長係有措辭嘅係啦。咁其實我真係好唔開心佢咁樣啲態度啦，但我冇辦法，我就呢啲嘢醫院都醫唔到我哋呢瓶嘢可以搞掂我，自己承擔啦，真係冇個心理控到咁樣。擺咗幾日我都唔成，後面咧都係唔喐得，自己去廁所啊各方面都係冇辦法啦，都係試啦。但係有3個小朋友同佢應該唔會累死我喎，當出嚟咁嘅概念，咁係咁嘅概念就試啦。咁反正食嘅嘢嘛，佢話食嘅唔係有啲乜嘢嚟嘅，你試下可能食係有力行路咧，佢就係咁講呢啲啫。咁我最終應該第4、第5日就擺落去試啦。但初食頭嗰幾日冇咩感覺嘅，食到第4日、5日呢個手指咧。日日翻同我做針灸督咧有少少感覺啦，咁我覺得有啲感覺，學總比肯定有啲作用啦。咁食到7、8日咧，我就換著鞋咁隨地行咧，就個腳咧感覺有涼啦，即係有知覺啦。咁我覺得好啦，即係呢啲嘢有啲效果喎。咁加力食啦，反正話食嘅啫嘛，我自己講起都食好多粒落去，我都唔記得食幾粒啦。總之食到自己個零嘢，自己就可以扶住去行，跟住。佢又衰喎，到1個月，佢又拖我行山喎，話人哋有啲活動，真係挑戰我啦。其實我而家咁啊，睇嚟根本係唔適合出去外邊啊嘛。但係佢話唔怕啦，大把人，好多人㗎一齊去，冇轉到你3日等我哋啫，全部老師啫嘛。佢就咁樣拖住我去，拖到佢唔俾我行，我就拖住我行完咗座山。即係佢高啊嘛，佢就拉住我去行山。咁嗰日就鍛鍊到自己腳好有力，但係嗰日就食咗好多粒嘅。咁經過自己嘅中風係咁快可以行翻，我就開始上去了解呢個產品啦。初佢又唔肯介紹我嚟，邊個介紹啊？佢唔敢講嘅，佢驚我鬧啊嘛。咁後尾咧我就不停咁叫佢揾啦，佢話舒怡介紹咩人？佢話我客人嚟嘅，佢話佢係病人嚟嘅，客人嚟嘅。咁佢又唔肯講，唔肯帶我見識佢㗎。有一日咧，跟住小兵啦，好似係同財爺啲人咧。突然間出現又喺我哋嗰度，佢話有日舒怡嚟啦，不如你過嚟啦咁喎，跟住就叫我去鋪頭嗰頭咧，就去見了解，甚至一齊了解咁，先知道原來係呢個係都係一個保健產品，即係唔係啲咩特效藥。但係自己覺得即係自己好到先有信心去了解啦。咁如果真係咁好嘢，會唔會幫下自己啲病人啊，同埋身邊啲人啊，同埋我出邊做嘢識一堆，我哋有一個啲護士群咧，即係大家聯絡去做嘢嘅，有乜嘢咧都會大家分享下啦，都係有咁嘅思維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呢個產品，即係我自己食得咁好，係咪值得去了解呢個公司，又覺得去，即係佢話都幾貴下嘅。我話咁樣食法唔掂咯，咁想睇下你介意我覺得賺錢機會嗰啲，我先出到嚟公司啊，都係拖咗好長時間㗎啦，要舒怡成日嗌佢嚟。你嚟聽下啦，反正係唔使錢啊！你去邊啊？到咗邊啊？即係舒怡一路係咁樣去嗌我出嚟，我係唔想出呢啲地方嘅。咁直到我自己好翻行得做得嘢咧，真係好開心咯。跟住又好唔好彩又舊年4月份啦，同個細仔去個藥房度買齊跌斷咗個手啊！個手骨咧就跌咗骨3條，即係一個樹叉咁樣分開嘅。咁當時醫生就話，入到急症室都係同你打石膏啊，同埋照做之後就冇咩處理，等你康復啦。因為骨科一般都係3個月到6個月先可以好翻嘅。咁我初1個禮拜掉嘢出院㗎啦。咁等康復嘅時間我都反正我中風都食得好，不如呢個都試下，可能收復更加好咧咁。就自己就係咁大力食，即係瞓
份量就因自己嘅情況去諗啦。但我20日之後翻去覆診呢個醫生不停喺個電腦上面去 check 咧，睇唔到我個骨個裂痕啊，跟住不停喺度撈嚟撈去。其實我識睇片噶嘛，佢呃唔到。跟住我問我醫生你揾緊乜嘢啊？佢話嗰個片有啲怪，佢話我有咩怪啊？我未講咧，其實我知道而家好咗，我心入邊根本都唔在乎佢講咩出嚟啦，因為我睇咗有結果嘛，埋後咗嘛，都係嗰個縫裂咁灰啊，佢而家係密咗冇個裂痕嘛。佢話你做咗啲咩嚟啊？我話冇喎。你有冇食過啲乜嘢或者去做啲咩藥酒嗰啲處理？我話冇喎。因為我唔會同醫生講呢啲，就算你同我講我都唔會信嘛。我講係咪唔使覆診啊？佢話唔係，你要去見職業治療師。我哋嘅個嘢咧係要經過咁多嘢，佢職業治療師先可以將我嗰個 I 兩個結束啊嘛。跟住我就唔去，我都好任性呢，我後咗我唔使去醫院排幾個鐘，好煩啊嘛！我最討厭去醫院嘅。咁咧自己後咗之後22日喎，我覺得真係好開心咯。即係經過自己2樣嘢啦，其實我冇睇到我咁肥啊，其實我身體好多問題啊。有冇瘦啫？瘦就冇，跟住你唔會瘦啊，因為太多嘢食。咁咧我成日食唔會瘦嘅。咁其實我有痛風啦，腳就係2個大腳趾係好似都不能講嘅，因為我海邊長大，我食海鮮多啊。其實一路自己啲尿酸高啦，同埋膽固醇嘅方面，其實中風係自己本身人有問題，但係一路都唔會做心理檢查啊嘛。我哋啲人食得行得唔會去做心理檢查。自從我中咗風咧，我成個禮拜我都去做心理檢查啦，就 check 到自己啲本身我頸椎間盤核心係6年前醫院要我做手術，但我驚死我唔做嘅。咁啊有屋企人幫我隨時舒緩，但冇事正常啊嘛。咁我成個禮拜去 check 個結果出嚟係而家係細咗，好而家得啲嘅咋。而家就你做手喺即係我上大陸親咧話你做得唔做就得㗎啦。而家係咁嘅選擇，因為做頸椎手術好危險啊嘛，我唔做。咁而家我講咩事啦？不過有時都會有啲攰啲咁嘅啫。但係咧痛風嗰度啲指數亦都係正常翻啦，同埋我有子宮肌瘤，有2個卵巢囊腫。而家上年係咪12月同你去深圳博愛醫院先？而家係冇晒㗎啦，即係有晒報告。哇！我唔知咁多問題咧，其實都係應該係家族問題啦。我都分享下我爸爸媽媽啦。我媽媽前年中風同埋糖尿23.8度，都係呢個產品將佢降到而家好正常，個老人家好開心，可以日日去跳舞。我媽媽之前嘅行路都冇力嘅，但係而家可以日日都去跳廣場舞嗰啲啦。就我爸爸咧就半年前係中風，我又係翻去內地2間醫院都醫唔到，都唔行得嘅，我都係舊年接佢落香港醫，而家就仲喺度住嘅，都係行得走得。即係我啲家族全部中風啊、糖尿啊家族嚟嘅，即係唔好嗰啲基因啊、咩冠心啊，樣樣一齊啦。即係講1、2講3日都講唔晒，就唔講咁多。所以就自己受益咗，屋企人受益咗，我就好相信呢個產品真係好好嘅。產品又唔使懷疑，只不過我哋真係要賺錢先會有錢食得起。我係咁諗嘅嚇。其他人有錢我但唔使，我有錢未買好多食熟嘅人都得，但係我係要去分享先有得食嘅。係啦，我分享咁多啦。